嗱，呢邊正常係望到富士山噶嘛，一邊係富士山，一邊係富士山，乜都冇。我哋真係食早餐啦！呢個係餐廳個風景，望住個遊樂場，開始開咯喎，啲人開始入去咯喎，9點鐘開始開幕。哇！呢個過山車好高，呢個就係富士急遊樂場。我哋啱啱食完早餐，而家揸架車出去河口湖站。原本都冇諗住過嚟嘅，因為睇唔到富士山啊。今日我哋睇嗰個富士山能見到，晏啲係應該睇到嘅。而家泊低呢個停車場，有30分鐘免費。呢個小朋友做乜嘢？喺度扮瞓覺，睇下偷笑樣，睇完上高睇到個嘴又諗諗嚟睇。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河口湖嘅車站。係啦，跟住之後我哋咧見到有架車喎，但係咧仲睇下見唔到富士山，原本見到富士山嘅喎，係咪？今日天氣好蒙啊，見唔到富士山啊！係啊，你睇下有幾無知咯。嗱，呢度我哋大家一齊睇下，原本呢個位置係有個富士山喺度噶。呢個就係河口湖嘅列車。邊度啊？係喎，有個富士，唔係嗰個叫做比堅尼。比堅尼同底衫有分別啊？而家我哋去買呢度好出名嘅方包。哦，呢個係以前嘅富士山列車。呢度仲有個鳥居。終於都嚟到呢個河口湖車站啦！我哋上去睇下呢個舊嘅列車。以前啲位係咁喎，入都係㗎嘛？我噴氣龍啊！噴氣龍呢個傻豬。哇！以前嗰啲位咧，好似唔係好舒服咁坐得。不過而家啲位唔知係點嘅，我哋冇搭到嗰架列車，所以唔知道。又扮噴氣龍呢個傻豬。我係噴氣龍媽媽。好，我會將呢段剪出嚟嘅。我噴氣龍。呢個小朋友幾傻。識噴氣龍。佢玩呢個噴氣玩咗好耐㗎呢幾日。佢而家識得噴咧，唔使咁大力咁大聲啊！我哋而家嚟到好出名嗰間羅神啊，好多人喺度打卡影相嘅。不過今日係睇唔到富士山嘅，因為今日好大霧，跟住呢度啲車係行得好慢，即係知道啲人會企出馬路度影相。呢個牙科醫院就係傳聞有人會偷偷地之後爬咗天台度影相。睇下呢兩個人冇富士山都照影啊！翻去 key 上去。咁都得。畫上去啊！又畫，睇嚟你幾中意畫富士山喎。好啦，好叻嘅，而家畫富士山，個個都係咁噶啦，冇咪照影。冇都照影啊！哇！啲車入嚟想泊車都泊唔到。呢個公仔有隻馬，背脊企一隻狗，跟住上面有隻貓，然之後上面有隻雞。去呢個啊？直行啫嘛，咁多大佬，直行都要大佬啊！想幫你影啊？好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個，你睇呢度，睇唔到阿橋。大家見唔見到富士山啊？富士山嘅包好多人啊！哦，呢個係布甸同埋包啊。布甸係嗰邊嘅，包係呢邊嘅。係咩？咁個唔係布甸，但你要俾錢。包同布啲人唔同牌。哦，嗰邊係布甸。係，我哋而家到咗山尾縣嘅山中湖啦，好大個湖啊！呢度有得租嗰啲天鵝船，有得餵天鵝啊！下邊而家落去餵天鵝啊！幾錢啊？你嗰個天鵝杯嘢？200 yen，即係10蚊度啦。好大杯喎，好似小心線啊！哇，好多天鵝啊！撩佢出嚟嘅。都幾大杯喎。冇咁多人嘅地方。好大隻喎啲天鵝，佢哋可能有太多人餵嘢俾佢哋食嘅，所以咧好肥肥白白啊！咁叫嘅咩佢哋？好靚喎！呢度個風景。我想上嚟嘅，我想上嚟嘅，佢仲拋落去。好大隻啊佢，拗痕啊佢喺度。佢企起身啦，哇！拍翼啊！嗰啲船可以搭㗎係咪啊？粉紅色嗰架咧？可以。你掉佢前啦。心形佢哋好得意。誒喎，嗰度隻喎，後邊有隻啊！孵蛋唔係嘛？
佢以為你係同類嘅，成身白色，有一隻腳又係黑色嘅，好大隻腳啊！佢講咩啊？哎呦，佢啄佢啊！佢啄佢啊！啄到嚟，啄到條褲啊！痛唔痛啊？咁但係你有冇感覺啊？你有感覺佢篤到你㗎嘛？你行埋去啊！唔好啊！佢咬我啊！唔好啊！佢啄我一陣，唔好啊！唔要俾佢啄啊！點緊啊？佢嬲你啊！佢會唔會啄你咧？佢都拗緊痕啊！唔該，就啄你啦！你掉佢。哇！咁多！咁先係咁啊！做咩唔開心？哇！好慷慨啊！我餵完你哋啦。呢度有好多隻天鵝啊！名副其實嘅天鵝湖啊！呢個不過最衰今日咁大霧，如果唔係後邊個風景會仲靚。呢個角度唔知望落去係咪富士山呢？後邊今日應該冇嗰啲天鵝船可以出租，因為而家都見唔到有人坐，淨係見到粉紅色嗰架喺個岸邊，定係已經過咗鐘呢？而家嘅時間係晏晝1點鐘，但冇理由咁早冇得坐啊！可能今日天氣唔好啊！而家都 feel 到有少少唔知係雪定係雨嘅感覺，所以啲天鵝船泊晒喺側邊，呢度好方便啊！成條路咧都可以泊車，所以揸車嚟玩咧係真係好方便。頭先喺河口湖揸過嚟呢度都係3、4個字度啦，唔知聽日離開呢度嘅時候啲霧會唔會少啲咧？係啊，少落雨啊！呢個 BB 要好多營養先可以長大。我都咁多嘢買。係咯，淨係入口嗰個鋪頭都已經有排你行咯。係咯。我哋而家入到嚟富士急遊樂場啦，門口嗰間麵包店個雪人咧冧咗喎，好慘啊佢！佢本來應該係企喺度㗎。我話入面有個富士山麵包啊！我見到啊，影下先。佢特登轉一個出嚟俾人睇㗎，500 yen，我估係忌廉吉士啊，個頂係咪啊？哇！啲漢堡包仔都好靚喎。好啦，我哋快啲入去啦！我哋已經喺門口擾攘咗好耐啦。呢個遊樂場可以帶狗入去玩嘅喎，50 cm 以下就可以帶入去。有啲唔同嘅 game 係唔同嘅年齡限制同身高限制。好，去睇下先。呢個已經開咗60年嘅富士急遊樂場，我都係第一次嚟。呢個係咪最出名嘅過山車？就係最出名嘅鬼屋喺邊咧？唔知。呢度一入嚟咧冇地圖喎，唔知點解。平時遊樂場入到嚟咧就有地圖俾你攞，跟住知道自己去邊噶嘛。係啊，佢將嗰啲車擺晒出嚟啊。係喎。好似一個展覽咁啊，過山車展覽啊。係喎，有啲係舊嘅，睇呢啲10年就冇咗噶啦。咩啊？呢個係10年以前有嘅 game 嚟㗎。至到2021年見唔見啊？即係10幾年前嘅呢架車。呢個係20幾年前嘅呢個1996年。哇！呢個好犀利啊！呢個。呢個同嗰個又唔同嘅喎，係嘛？係啊。淨係呢度已經有幾個過山車啦。誒，忍者村啊！火影忍者啊！去 Thomas 先嚟啊！哦，原來地下一條藍線就係帶你去 Thomas 嗰度。唔怪之佢冇地圖啦。原來佢地下畫晒線俾你跟住行。哦，我見到 Thomas 啊！哇！呢個小朋友真係衝過去。呢個摩天輪冇人玩就唔使等。Thomas Land 呢個 Thomas 嘅世界，哇！原來 Thomas 有咁多個 character， 全部唔同名喎。但係香港嚟講，Thomas 又好似唔係話真係太 hit 嘅。對於啲小朋友嚟講，要介紹下佢呢啲咁嘅咪風聲啊 ，still 風 stand 咧，可以俾啲人擺喺度影相，有好多個，幾好。Thomas 嘅炮公桶同埋雪糕，如果中意 Thomas 嘅小朋友應該好開心。佢以為呢度上，呢度喺條樓梯上。
好遠啊！係啦，咩聲啊？有聲嘅，應該有的咁聲添。呢架車入邊有個掣撳完，佢就會噗噗響嘅。你撳嚟聽下。佢哋而家喺度排緊隊，準備玩呢個 Thomas Land 嘅雪船。咁已經玩第2次啦，因為阿喬覺得好好玩，而家應該喺度揀緊船，唔中意嗰隻船，叫人哋玩先。我哋陣間睇下佢驚唔驚？你睇下幾多哥哥姐姐出引述喺度，呢個出嘅引述啊，呢個啊，佢喺地下出嘅引述啊，跟住然後召喚咗隻青蛙出嚟啊！而家入咗去玩呢個機動遊戲，呢個可以射飛鏢喎，好似有個巴斯光年嗰個咁啊！哇！呢度好多紀念品賣喎，就係呢個射飛鏢嘅 game， 我哋玩咗呢個，玩到佢幾開心。哇！佢出去，佢過去用引術啊，召喚隻青蛙。哇！呢個好驚喎，呢個嗌得幾犀利！呢個一樂拉麵店啊，擺晒 pose 啊，小朋友，啲人畫得好靚喎，啲畫幾犀利！呢度開咗5年啦，原來。佢側邊呢啲 poster 咧，都整得好有 heart 喎。呢個係封印術嗰個封印啊！地下都有啲飛鏢嘅，呢度就係頭先睇 AR 嗰度啊！哇，有人着埋呢啲衫嚟睇 AR 喎，有好多呢啲公仔俾人影相，呢個可以同佢捉棋啊！但係我唔識玩呢啲棋嘅喎，我哋識捉飛人棋嘅啫喎。你睇下佢望咗個樣幾串，唔係嘛？你淨係識捉飛人棋？哇！你識唔識捉呢啲棋啊？唔識啊？咁你同哥哥講你唔識捉啊？你問下哥哥識唔識捉飛人棋？佢唔答你喎，佢你又跟佢擺嗰個 pose 啊？好似喎你。哇！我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啦，原來佢本書咧入邊咧發晒毛㗎，我俾你睇下，發晒毛嘅佢入邊本書。我睇唔到啊，想睇下。佢哋識引術先睇到㗎。係啊，唔識引術睇唔到㗎，佢啲繪賣唔同啲喎。咩啊？喺入邊買嗰個。哦，有晒佢啲公仔喎，有好多款喎。我有嗰隻我愛火影忍者啊！你又想寫我愛火影忍者？佢上咗身啦，佢俾火影忍者上咗身。你件褸都幾似火影忍者着嗰啲啊，又係綠色，不過佢哋着背心，你着長袖。你係一個怕凍嘅火影忍者。好啦，你走啦，閂門啦，又嚟。我怕你做火影者。我做火影忍者。富士山啊！我變咗富士山出嚟啦！我哋終於都見到富士山啦！而家5點鐘，佢開始散啲霧，終於都見到個山頂喎。拍片唔知睇唔睇到咧？我肉眼就好清楚望到個富士山。個富士山喺啲過山車嘅路軌後邊啊！終於見到佢啦！佢終於都出嚟啦！富士山啱啱玩完富士急啦，而家揸車過咗嚟呢間食和牛嘅七輪燒肉牛飯，就係呢一間鋪頭都好似幾大入邊。而家我哋排緊隊，等咗10分鐘到啦。佢有放題嘅唔同餐，最貴嗰個都係4490 yen，同中間嗰個都係爭1000 yen。
所以我哋都係諗住試最貴呢個。佢有啲冷麵嗰啲多啲啦，同埋啲肉都有啲唔同。有個富士山城嘅牛，不過呢個就5至6個人，我哋食唔晒咯。媽咪有咩要多一粒呢啲啊？你呢個嚟食㗎？咩啊？食完燒肉，我哋而家翻到酒店休息啦，同觀眾講拜拜啊！我抽2隻一樣啊，我唔開心啊！